早晨，大大，早晨先生，我想介紹自己。我名叫羅菲亞頓，我今年41歲，我係中州肺人嚟，我係貴婦，我嘅個151厘米，我嘅重69公斤，我有一個仔一個女，我信會教，我讀完大學畢業，我之前做嘢喺香港7年。喺新加坡2年，照顧小朋友，幫佢沖涼、送返學、洗衫同衫、追送買細姐同公園做。我想喺香港，因為我要揾多啲錢俾我家人同埋我自己。我希望太太同先生請我。我現先會留實電話、勤力同埋做2年合約。唔該晒大大，唔該晒先生，再見喺香港，拜拜。